好多時咧會油脂比較多，有口氣比較大，或者啲汗液一分泌出嚟咧都係咧有啲臭味嘅。瞓覺咧，瞓完之後咧都係攰嘅。咁咧，你要懷疑自己有濕熱啦。市場上可能好多人都叫做健脾祛濕湯，OK， 但係咧我呢個版本咧係我代代相傳出嚟嘅湯嚟㗎啦，係有健脾祛濕啊，就呢個潤燥啊、令神安眠同埋清肝熱啊、潤肺嘅作用嘅。咁新冠之後，咁大家好多時喉嚨好似有啲痰啊、啲咳啊，或者好似覺得攰攰地咁樣咧，呢個湯可以多啲去用。